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預基視谷。首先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咁啊，今期咧就講下古卓文啦。咁啊，古卓文咧就響琴晚咧應該咧就食癲乸就去食咗個大閘蟹啊。應該好多股粉們都睇到呢段嘅片段噶啦。咁啊，即係。我攞嚟講下啦，咁啊順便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啊嘛，係咪啊？嗱，咁啊即係我睇嗰條片嗰個即係點讚都有500幾喎，留言都100幾200喎，差唔多。咁啊，即係好多股份都好關注自己嘅偶像啊，古卓文嗰個動態啊，咁啊應該古卓文學似拍呢條片嗰個情形咁嘅，即係多多出現啦。咁啊，即係古卓文咧就係把自己嗰個平時嘅生活啊，即係做乜嘢啊，咁啊都可以即係發佈上嚟少少響自己嘅社交媒體嗰度咧，俾自己嘅粉絲咧，或者中意你古卓文嗰啲歌迷咁啊，都睇到咁啊，知道你近排嘅近況啊，咁都係一種即係宣傳嘅做法嚟嘅。咁如果唔係咧，咁啊即係越嚟越少人關注咁啊，對自己就唔係幾好啦。咁啊，我幾時都贊成咧，作為娛樂圈一份子啊，即係盡量有咁高調就咁高調，咁啊最好不過噶啦。咁啊，即係冇即係而家都係有咁多嘅粉絲，咁啊即係一定係即係要向前邁進，即係擴大自己個粉絲群啊，係咪啊？嗱，如果唔係咧，咁啊即係你嗰個消息啊、動態啊嗰啲近況啊，即係冇乜人報道啊，又冇乜人知道啊，咁啊慢慢咧就嗰個基礎咧就冇咁緊固咯，係咪啊？嗱，咁啊我歷來都係咁講噶啦，咁啊唔知古卓文聽唔聽到啊？嗱咁我都好讚賞佢，即係周時即係出現喺自己嘅社交媒體嗰度，咁先多啲人轉發噶嘛。因為首先咧，自己做多啲呢啲咁嘅，即係雖然咧睇落去即係好濕碎，但係都係自己提高更高嘅人氣嗰個即係運作嚟嘅，即係變相叫做賣廣告啦，叫做打廣告啦，係咪啊？嗱，咁即係最好不過咁啊！即係我都睇到佢今日咁啊，即係拍條片食大閘蟹咁啊，即係好嘅現象嚟嘅。咁啊，多多鼓勵古卓文做得特別嘅，即係識得古卓文啦，同埋即係古卓文身邊嘅人嘅。咁啊，即係耐唔耐要督促古卓文發多啲呢啲片段出嚟，咁啊起碼咧即係俾啲粉絲們咧即係知道自己嘅偶像嗰個動態啊，係咪啊？嗱，即係學似古卓文以前都講過，學似答記者嘅提問嘅，佢話想全世界都有股份，咁啊全世界有股份咧，就而家咧 Facebook 咧，即係好多華人咧響海外咧都好少用噶啦，即係香港係比較特殊啲啦，咁Facebook 就好多人用嘅，咁加上又係即係海外特別我哋呢啲都好少用嗰個 Facebook 睇消息噶啦，已經。海外嗰啲華人最多睇嘅咧就係 YouTube 嘅，咁即係希望古卓文即係重新啟動自己嗰個 YouTube 頻道啦，放多啲自己嘅生活片段啦，咁即係近排嘅工作嗰個消息啊，咁即係多多少少分鐘都冇所謂，最緊要有出現就得噶啦，咁即係俾大家即係睇到啊，特別響YouTube 嗰度，基本上咧佢咧就編排都好嘅，即係你係近排或者以前佢都係按照日期咁編排，但係 Facebook 咧就唔係嘅喎，咁立亂佢唔係按照嗰個即係時間嗰個順序去編排嗰個即係
所以咧就 Facebook 咧咁啊就越嚟越少人去睇啊，係香港人中意睇多啲啫。我估計下咁啊，即係我哋即係睇消息咧，基本上睇片啊都係響 YouTube 嗰個睇多噶。咁啊，我以前都好少用 Facebook，係已經冇用好耐咯。後尾即係做咗 YouTuber 咁啊，即係想關注下香港個娛樂圈咁樣先多啲睇 Facebook 嘅啫。咁啊，即係一般我哋都係睇 YouTube 嘅。咁啊，YouTube 咧對古卓文嚟講，其實都好大個幫助噶。咁啊，你都話即係古卓文講話要全世界都有股份啦。咁啊，希望佢咧即係多啲響 YouTube 嗰度發多啲片咧，即係唔係淨止國內啊，你都要響即係叫做咩即係俾多啲好消息啦，咁啊俾啲海外嘅歌迷即係睇到咁啊最好噶啦，咁啊即係夢中咧即係唔好講佢話大陸又好啦，海外好啊，香港都好啊，你咁啊夢中咧叫做咧就漁翁撒網咁啊，梗始終都有多多少少都揦到幾條魚噶嘛，係咪啊？嗱咁啊即係夢中你咁啲粉絲咪越嚟越多咯，係咪啊？嗱個向心力越嚟越勁啊，係咪啊？咁我講緊呢條片呢個時刻咧，我咧依個地方個時間咧都未到中秋節嘅，我哋聽日先係中秋節，我哋呢度係禮拜日嘅下午，所以咧我當係提前咧咁祝福我啲粉絲啦，廣大嘅歌迷啦、觀眾啦，咁中秋節快樂啊！咁大家咧又中秋節食乜嘢咧？梗係月餅啦，係咪啊？嗱，咁又唔知有冇沙田柚咧？咁係咪即係沙田柚特別靚嘅咧？咁我學似以前都食過嘅，咁而家喺美國咧就好少過呢種節日噶啦，咁即係啲華人區啦，咁即係多多少少都有少少氣氛嘅，但係咧基本上都逐步都學似我哋啲年紀都開始都有啲少少遺忘咁嘅感覺㗎，即係冇咁大嘅即係興趣去搞呢種節日㗎啦，已經唔學似以前咁樣即係一有呢種嘅大日子咧，咁基本上就做晒啲準備功夫咁係咪啊？嗱，咁即係整翻餐好食㗎，就到晚黑擺定啲月餅生果咁對住個月光光咁即係賞月啦，咁即係基本上而家都冇呢種嘅即係氣氛喺度噶啦，即係又冇咁嘅即係興趣叫做基本上就已經都融入咗而家本地嗰個生活嗰個環境嗰個氣氛之中咁所以咧咁如果係大家如果係有咁嘅環境有咁嘅即係興趣嘅話咧，咁就做好一切準備即係應該就係香港時間都係星期一咁唔知使唔使翻工咧咁不過要翻工都冇咩所謂嘅，都係晚黑賞月啫，咁即係嗱準備晒啲嘢咯，今晚咧就好好 enjoy 一晚咁即係祝大家即係今晚咧就賞月咧就人月就兩團圓啊！咁呢期講到呢度先啦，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